有一種係咪全部南邊西班牙人都嚟咗卡迪呢度？哇！呢度到嗰頭都係人，點行啊？又兜翻啱先嗰條。哇！棵樹好大啊！呢度咧，佢啲浪啊，係成個海岸線嘅，睇，好得意啊！條浪。大風啊！好大浪啊！好大風，好大浪啊！我而家睇到好直嘅一條。
玩到咁直啊！媽咪啊，你唔會今晚瞓覺嘛？咁啊，今晚你瞓啊？睇啲拖拉機幾大？冚唪唥全部都係啲歐洲人，係有一個亞洲人喺度，我未見過有亞洲人，即係歐洲客加埋西班牙人咯。而我聽佢哋啲口音嚟講，我而家諗起我可以喺呢度訂間房都係不可思議嘅，都俾我訂得到。一個都幾恐怖嘅問題啦，快啲睇，我咁瞓㗎，我喺2樓啊！你知唔知喺2樓最驚咩？跌落去啊！哇！又唔可以我晚黑瞓覺咁樣，或者係咁樣，哇！我就出咗去啦，點算啊？佢哋賠唔賠工傷費㗎？好衰啊！麻得你啦！知唔知點解有咁嘅光效？我都唔知點解，因為咧我個攝像頭呢度啊，整咗一條裂縫啊！哇！我而家幾嘥波蓬區先得㗎，我又唔打算換，我覺得幾靚下。咁呢個係我個袋啦，已經
就已經有個防水罩喺度啦，落緊雨，而家去緊車站啦。我嚟到巴士站啦，但係有少少驚喎，因為見到同我一班車好多都係喺度鬧歌，一班添啊！好驚啊！少少啦，又唔係話特別驚嘅，少少啦。新嘅嘗試啦。好搞笑喎！啱先上咗兩部車，都發現唔係我自己架車，原來去咗加油。呢一架啦，仲有一架唔見咗啦，而家喺嗰邊加油。啲人而家落晒嚟啦。